而家咧就嚟到咧泉州啦，咁啊呢個咧就係開元寺，有1300幾年歷史嘅，咁啊可以話咧係福建省咧最大規模嘅一個寺院嚟嘅。咁佢咧以前嘅舊名咧叫蓮花寺，咁啊後期咧就改名為咧叫做開元寺。咁啊因為咧唐玄宗嗰陣時咧就係話下令咧喺各州嚟講咧都要起一個佛寺，叫做開元寺。咁較為比較出名咧就係廣東潮州嗰邊咧，咪有個開元寺啦。咁呢個咧就當然係比佢個規模大啲，亦都係耐啲嘅。咁啊，點解會叫做蓮花寺咧？咁啊，據說啦，傳說咧，就係話當時呢一個地方咧，本來就係一個地主嘅後花園嚟嘅。咁啊，話說佢就係話佢睡夢中，咁啊夢見有一個和尚就同佢講：我想咧起一個佛寺，我想咧希望你可以咧送少少地俾我。佢話唔使多嘅，咁啊只係一嚿袈裟咁嘅範圍就得噶啦。咁呢個地主咧就覺得有冇搞錯啊？一個袈裟嘅位置你點樣起啊？咁啊諗咗好耐，咁啊結果咧都應承啦。咁啊結果咧第二晚咧又發夢啦。咁咧呢個和尚咧就唔知係咪施展呢個法術啦，咁啊將個袈裟一拋，咁喺呢一個範圍嗰度啊，每一個地方咧都遍地開花，咁咧就話開啲蓮花。咁當然啦，好似好神奇啊！咁因為咧嗰陣時佢咧就係種咗好多啲桑樹噶，咁啲桑樹咧佢就話我要令到你嗰個桑樹咧可以開蓮花，因為咧係呢一個地主咧嘅要求。向呢個和尚呢嘅要求，除非你答應到，你能夠可以實現到我呢個條件嘅話呢，我就送俾你。咁結果呢，佢真係實現到。咁當然啦，即係話科學係解釋唔到啦，桑樹點會開蓮花呢？咁現代嘅即係科學家嘅專家研究呢，就係其實呢一個呢就唔係蓮花嚟嘅，而其實佢呢一個桑樹呢，佢就係開咗一啲菌類之類、菇類之類啊。咁佢開咗花咧，嗰啲花咧就好似呢個蓮花嘅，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無從稽考啦。呢兩條柱咧，佢就係用嗰啲玻璃咧去圍住咗。咁早期梗係冇啦，咁佢驚啲遊客咧，咁個個咧即係揾手去摸佢咧，就會有個損毀啊。咁呢兩條柱咧，同其他柱有啲唔同啊。咁因為咧喺400幾年前咧，曾經有一個大地震。咁地震咧就係呢條其中呢兩條柱咧就又未損毀得晒，咁於是咧個寺內嘅和尚咧就急急忙忙咧就揾到兩條柱咧，即係臨時去頂住。咁呢兩條柱咧係方嘅喎，嗱你見到其他柱咧都係圓嘅。咁呢條柱咧就係其實咧嗰個風格咧就係印度教嘅。咁後期咧佢哋即係經過佢哋嘅商議咧。就都冇問題，因為泉州呢個地方咧，分別咧呢兩側咧都係有呢個東塔同埋西塔。咁稍後咧就我哋出口嗰度咧就會經過呢個個塔嗰度咧，可以睇一睇啦，影相啦。咁亦都旁邊咧亦都有一棵老嘅榕樹，呢棵都係啦。見到呢個地台下邊咧就係好多呢啲雕刻啊，千幾年嘅啦。咁因為受到咁多年啦嘅風吹雨打啦，咁加上咧文革個石都受到破壞啦，咁亦都有一啲咧就唔係好完整。人面獸身，又唔係人面獸心，係獸身。爸爸了，明天就回家找你爸爸。前面呢個就係東塔啦。
而家咧就嚟到呢個叫做陳埔村，咁我後邊呢一個咧就係晉江嘅出海口位嚟嘅。咁喺宋元時期嘅時候咧，呢一度咧就係一個商港嚟嘅。咁啊，曾幾何時咧就係屬於東方最大嘅一個商港。咁啊，因為經過咧各個朝代啦、歷史嘅背景啦、戰爭啊各方面嘅因素啦，咁所以咧即係話泉州嗰個對外貿易啊個商港嚟講咧個地位咧有起有跌。咁啊最盛世嘅時候咧就係宋元時期。咁啊到明朝嘅時候咧，因為咧要實行海禁啊，咁所以咧就中斷咗咧對外嗰個海上貿易。咁由於呢度咧就係古代開始咧已經係一個海上絲路嘅起點，咁就係呢個位置啦。咁但係咧即係因為清朝明朝嗰陣時嘅政策嚟講咧，即係佢唔希望咧呢度啲人咧就同特別係台灣啦，因為嗰陣時咧就係明朝啊鄭成功啊，咁啊同清朝咧就係一個抗衡啦。咁啊，由於呢種政治背景嘅影響咧嚟講咧，就令到呢度咧又有停頓咗好多年。咁直至到即係正式咧，就喺近代嘅一個83年嚟講咧，就係話喺泉州咧可以話咧水頭充足嘅。咁啊，整個福建省嚟講咧，有80%嘅面積咧都係山嚟嘅。咁剩翻2成咧，其中1成咧就係咧江河啦，咁但係同埋咧就係個平原，咁平原咧主要幾個大平原啦，就係漳州啦、泉州啦，咁仲有呢個莆田啊，咁呢幾個咧主要嘅大平原。咁由於呢度嗰個即係叫做地理位置嘅優勢嘅關係咧，亦都係喺以前嚟講咧係一個好有利嘅一個商港嚟嘅。咁呢個陳埔村咧，主要咧就係嗰啲房屋咧，都係用一啲貝殼咧去砌成嘅。咁由於咧嗰陣時，因為呢個海上絲路啦，咁所以亦都帶動咗呢度嗰個商貿非常之發達。咁亦都吸引到咧中亞嗰啲地方啦、阿拉伯嗰啲人咧嚟到呢一度咧去做生意、去揾食。咁有啲咧亦都係即係一直留咗喺呢一度。咁所以而家亦都係有一啲佢哋嘅血統。出嚟嘅一啲後裔啊，咁我哋咧就安排咧啲團友咧就喺呢度咧就係體驗一下，就着住呢啲陳女服，咁帶住個花環，咁打下卡影下相。咁陳埔咧呢個咧係閩南話咧嘅諧音咧翻譯過嚟嘅。占卜就係咧，因為呢度咧亦係即係由於近海啦，所以呢度咧就出產一個蟹比較出名。咁所以佢閩南話咧就係叫做占卜。咁同你家咧呢個字咧就係有啲諧音嘅。你嚟啊！走吧，快去。咖啡的。好，行过来。而家咧就嚟到呢一條叫做吳林古村落。咁呢條村咧就主要睇一啲咧20年代咧嗰陣時啲古別墅。
咁呢條村咧，早期啲業主咧就係一班老華僑。咁呢啲咧就係早年咧，佢哋咧就係話去南洋打拼嗰啲啊。咁啊，主要係大多數去咗菲律賓。咁而家啲業權咧，都仲係佢擁有嘅。咁但係咧，個別有啲業主咧，就喺當時咧就捐獻咗俾政府啦。咁因為呢啲佢喺大概20年代左右度咧，佢哋係已經去咗菲律賓即係10幾年啊、20幾年啊咁樣。咁但係當時咧就曾經咧就經歷過一波咧就係排華。咁排華咧，佢哋又翻嚟。咁翻嚟之後咧，跟住穩定咗啦，跟住佢又去翻菲律賓，有啲就去咗新加坡咁樣。咁但係咧就喺49年啦，即係新舊政權交接嘅時候咧，咁亦都係內戰啦，經歷過內戰啦。咁啊當時咧亦都係非常之混亂。咁啊有啲亦都係怕咗呢一個新嘅政黨咧，就驚佢啲將佢啲家產咧充公啊，咁等等種種因素都有嘅。咁亦都有一啲咧好熱心，就捐咗當時俾政府去買飛機，因為嗰陣時係經歷過呢個抗戰。咁當時咧就政府咧又要喺呢度要打造一個旅遊區啊，咁所以咧就要揾翻啲業主，因為個業權都係佢哋噶嘛。咁啊，所以有啲咧就無條件係送咗俾政府啦。咁有啲咧就又冇出聲啦，冇出聲咁咪自己鎖埋門咯，咁樣。咁所以呢個咧都係近年咧去重新去打造嘅。咁呢度係免費參觀嘅，基本上就唔需要門飛嘅。咁啊，頭先咧我哋停車場嗰度咧行入個村咧都有一段路，大概行10分8分鐘。咁你唔想行嘅話咧，就係坐呢啲電瓶車啦。咁一個來回咧就係9蚊。嗱，雖然經歷咗成100年啦，咁啊而家你睇翻咧呢啲屋嘅結構啊，都係好實淨嘅。咁即係話嗰陣時咧用嘅材料嚟講咧都係好好啦。咁喺呢度起得屋嗰啲咧都係，即係當時嚟講咧，即係就算唔係超級富豪咧，都中產嘅啦。即係揾到錢咁啊，翻嚟以咁還鄉，咁啊翻嚟咧就起屋。嗱，呢啲屋主咧都係咧，即係菲律賓老華僑啦。咁喺50年代嘅時候咧，佢哋已經逃離翻咧，翻去自己菲律賓啊，或者係新加坡啊咁樣。因為喺嗰個年代咧，呢啲咧就叫做咧財主、地主或者資本家呢啲咧好危險嘅。喺30年代咧，要起棟咁嘅樓咧唔簡單啊！好似呢啲咁嘅建材嚟講咧，好多都要入口噶。咁呢度咧啲屋咧好多咧就下邊係花崗石，上邊咧就紅磚。咁別墅呢啲就比較西洋式啲啦，咁啊呢啲咧就係閩南式啲㗎啦。閩南咧屋咧叫錯啊。頭先搭住手掌個冇。家金先生
再嚟嘅。可以搞来干啥？水沟吗？